今日嚟到鳳德村，check 下啲即係啲流水衫都收貨啦。呢個就師傅啦，最 top 嘅師傅嚟，流水做好多嘢嘅。呢個 OK 嘅，不過都要穩陣呢件都要 check 一 check，趁佢哋走之前咧就 check 一 check 睇下有冇啲嘢要執咁樣。不過通常都冇問題嘅。咁我而家開始 check 啦。有少少空調，不過呢啲問題都大，全部都實嘅。啲邊位都 OK 嘅，啲邊位好緊要啊，而家好全部實。真係揾一位譚師傅啊，真係揾親你做都實冇死嘅，得幾問雞。不過實有啊，少少嘅實有嘅，因為冇可能全實100%。不過呢啲咧已經好好，平時咧有啲唔得嗰啲師傅 check 睇下啲尺寸啱唔啱先。OK， 冇緊嘅，有啲斜水得唔得？咁咧就擺翻把平水尺落嚟，睇下先。OK 啦，嗱呢邊幫啊，呢邊個氣泡貨喺呢邊，先呢邊，即係呢邊高啲啦，斜翻落個避水口，OK 喎，咁樣。好，咁咧就幫你 check 啲水喉嘅嗱。全部都做晒啦，咁咧同你印下啲位，嗱呢啲好明顯係冇水嘅，其實呢啲都係啲關節位，咁咧就呢啲關節位都冇水嘅，其實都乾嘅呢啲係，咁咧就跟我覺得啲沙啲塵啊咁樣冇濕嘅呢啲都，跟住咧嗱呢啲都冇啊，冇問題啊，冇水，呢啲都冇水嘅。乾嘅，咁啊都冇問題。我落到廚房，哇，呢個水盒啦，呢度冇問題，呢個冇啊，肯定冇啦呢度。呢個乾粉嚟嘅全部，跟住呢度，呢度都冇問題啊，乾嘅，全部乾嘅呢啲。想搵我哋幫手，立即聯絡宏立家居工程有限公司。